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Young，歡迎收睇我哋嘅頻道。今日我為大家做嘅係港式雲吞。大家都知道啦，港式雲吞要做到爽口彈牙先係為之好食啦。咁樣點樣先至可以做到呢個咁嘅效果呢？今日我要毫無保留咁樣介紹俾大家呢個做法嘅。呢度就係今日準備做呢個雲吞嘅材料啦。通常港式雲吞都比較材料多，做呢個雲吞嘅蔬菜配料係非常之多嘅。咁樣比如馬蹄啦、沙葛啦，都係非常之好嘅選擇啦，因為佢哋比較清甜爽口嘅。首先將呢個沙葛去咗皮嘅，洗乾淨啦，再將佢切成薄片啦。再切成幼絲啦，幼絲之後再打橫切成佢幼粒啦。咁樣呢個方法嚟做係最快同埋最均勻嘅切法嚟噶。我呢度係1磅嘅韭菜啦，首先要將佢洗乾淨啦，擎下水啦，再將佢切成幼粒啦。用韭菜嚟做雲吞係非常之好嘅啦，喺你煎嘅時候，你會聞到一股好香嘅韭菜味，令你無法抗拒嘅。我呢度係半杯嘅白芝麻啦，首先要將嗰個芝麻炒香佢先，再放入去個攪拌機，將佢攪成粉末啦。當你食嗰個雲吞嘅時候，就會好香呢個芝麻嘅香味。首先你要將呢個蛋同胡椒粉放入去攪拌啦，完全讓個肉吸收蛋液嘅，咁樣做出嚟佢就會好滑啦。呢個係配方嚟噶啦，以1磅嘅豬肉碎放1隻雞蛋、1茶匙嘅胡椒粉、1茶匙嘅生粉啦。你可以做好多都可以嚟用呢個比例嚟做嘅。拌完蛋液之後就可以放3茶匙嘅生粉啦。我發現好多朋友做雲吞餡就一個錯誤嘅做法啦，就將肉啊、菜啊、調味料啊一次過就放落去撈勻佢啦，咁樣做出嚟嘅雲吞餡就唔夠滑同埋爽口啦。拌完呢個生粉就可以拿起呢個肉咁樣打佢啦，大概要20分鐘以上啦。呢個過程係最辛苦噶啦。想要做到呢個雲吞好食彈牙，就必須要咁做啦。要將呢個肉打到佢起筋啦，越係起筋佢就越係爽口噶啦。將呢個肉碎打至起筋之後，就可以放呢個調味料啦，2茶匙嘅鹽，又2分1茶匙嘅糖。3茶匙嘅蠔油，2茶匙嘅老抽，半杯嘅芝麻碎。呢個時間就可以將呢個菜嘅配料全部放埋一齊拌勻佢啦。大家注意一樣嘢，如果你係做比較大嘅份量嘅時候呢，你肉嘅份量同菜嘅份量，菜唔可以大過肉嘅份量啦。如果你係菜比較多嘅時候，佢做出嚟嘅雲吞餡就比較散啦，就冇呢個爽口嘅感覺啦。跟住落嚟就可以包呢個雲吞啦。雲吞嘅包法有幾種啦，咁樣我就用2種比較普遍嘅包法啦。首先將呢個肉餡放喺中間，各對接，再將兩邊向中間靠攏，稍微輕輕握緊。第2種將呢個餡料放成長條，各對接，再上下咁由左至右折疊啦，再最後用個手指輕輕壓成長條就得啦。咁做成呢個粒狀嘅雲吞，我係用嚟煮湯噶啦，長形嘅係用嚟煎啦。我通常都會做好多嘅雲吞啦，放喺嗰個冰櫃度。呢個雲吞基本上就做好咗啦。今日我喺呢度順便介紹埋呢個煮法嘅。首先燒滾1鑊水啦，將呢個雲吞倒入去啦。因為呢個雲吞係啱啱包噶啦，所以佢仲係好軟啦，好新鮮嘅。咁樣放入去煮嘅時間係無需要太耐啦，大概係煮5分鐘左右嘅啫。煮雲吞嘅時候就要記住用個鑊鏟攪一攪個底啦，唔好俾佢黐住個底嘅。咁樣冚一冚蓋啦，當雲吞熟嘅時候佢就會浮上水面啦。呢個時間就可以撈起啦。如果你係冰櫃攞出嚟煮嘅呢，咁樣大概要8至到10分鐘左右啦。撈起之後就要去沖一沖呢個凍水啦。呢個過程叫做過冷河啦。
過冷河嘅作用係因為煮雲吞嘅時候佢有啲澱粉走咗出嚟啦，咁樣沖一沖佢，佢又將呢個澱粉沖咗去，加上會冷縮熱脹啦，雲吞會收縮啦，咁樣煮出嚟食嘅時候佢就會爽口啦。雲吞嘅食法有好多種啦，可以煮湯啦，煎啦，甚至可以炸噶啦。今日我就用煮湯同埋煎嘅兩種啦。咁首先就要煮一碗大碗嘅水啦，或者湯嘅更好啦。咁樣放入呢個鹽啊、生抽啊、糖啊，作為一個調味料啦。咁湯嘅雲吞係好多選擇噶啦，可以放入各種嘅肉類啦、海鮮啦，甚至係蔬菜都可以啦。今日我就簡單啲，就用幾片嘅人造蟹肉啦，幾片嘅生菜啦，作為一個示範啦。咁煮滾呢個湯之後，就可以擺呢啲材料啦，雲吞啦，再將佢再次煮滾嘅時候就可以撈起啦。咁樣最後就放上蔥花喺面度啦，就一碗非常之好食嘅爽口嘅雲吞就做好咗啦。跟住落嚟就做呢個煎嘅雲吞啦。咁首先要將呢個煎烹燒紅佢啦，放入2茶匙嘅底油啦，再將呢個雲吞放入去煎啦。煎嘅時間你將呢個雲吞打散佢啦，兩邊煎成金黃色啦，咁就可以食啦。呢個雲吞煎嘅時間真係非常之香，呢個韭菜嘅香味啦。咁樣我屋企細佬哥最中意食呢個係煎雲吞啦，因為佢個皮啊又脆啦，切喺入邊啦又爽滑啦，同埋彈牙嘅。再最後加上呢個甜鮮辣醬，係次次都食到冇得剩噶啦。咁所以大家一定要試下呢個做法啦。兩款非常好食嘅雲吞終於做好咗啦，大家亦可以用自己唔同嘅材料啦、唔同嘅配搭啦，做出唔同嘅雲吞出嚟啦，會有唔同嘅享受嘅。咁樣唔記得俾個讚我哋，同埋訂閱我哋個頻道，多謝你先。